一號到阿加多 days，歡迎再次翻到嚟阿加多 podcast 啊！咁呢個節目咧就會帶你咧從日本嘅新聞啦或者文化啦，我哋咧去睇睇究竟佢背後隱藏住嘅一啲文化嘅細節同埋一啲社會嘅矛盾，用一個最貼地同埋最有腦嘅方式咧帶大家咧點樣去學習日本呢一個文化嘅。好啦，今日咧我要講嘅咧就係一件事啦，聽落去咧好似好無厘頭咁，但係其實咧背後咧係一樣好震撼嘅事嚟嘅。就係咧喺呢個壽司店嘅回收嗰個入口裏面咧，竟然發現咗一個保險套，即係我哋俗稱嘅安全套啦 condom 啦。咁啊，你冇聽錯啦，其實咧係一個咧日本嘅大型嘅連鎖壽司店藏壽司啊，係啦，就係呢個 Kura Sushi。咁其實咧佢係好似同壽司郎咧係一樣嘅，就係咧你食完嗰啲回收碟咧係要放翻去一個回收口嗰度咁樣樣嘅。咁啊，最近咧喺 X 上面啦，日本嘅 X 啦，就有網民咧影到喺個回收口嗰度咧有一個保險套，而且咧望落去咧係一個打開咗似係用過嘅款咁樣樣嘅。咁呢件事咧一出咗啦，即刻咧爆咗上去 X 上面嘅熱搜啦，有幾十萬人睇過。咁啲日本人咧就爆晒泄啦，就話喂，呢啲唔單單淨係惡作劇喎，直頭係文化犯罪喎咁樣樣。咁啊我哋香港人都見到啦，有好多香港人新聞都流過出嚟嘅，就係話喂，咁都得嘅咁樣，下次真係諗清楚先去喎咁樣。咁啊最後發現咧，原來呢件事咧係惡搞嚟嘅，係只係拍片嗰人咧想呃 like 係啦。但係呢個事件最後變成係點樣咧？就係而家暫時咧呢間公司咧就好似咧要去追究呢個網友去追究啲賠償咁樣樣嘅。但係成件事咧，其實最真正恐怖嘅地方咧，唔係嗰條片啊，而係嗰條片咧係喺日本度發生啊。你可能會諗啦，日本唔係應該最乾淨、最守規矩或者係最有禮貌嘅國家嘅咩？咁樣點解會出現啲咁污糟嘅行為嘅咧？又或者同一時間可能會大家都會問，點解日本人對呢件事反應會咁激烈嘅咧？咁樣，所以咧今集咧我會同大家咧一齊咧拆解一下。日本人咧點解對食物咧有一種咁強嘅潔癖感啦？咁我哋會從文化啦、信仰啦同埋社會壓力各方面咧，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嘅。同一時間咧，我哋都睇翻啦，其實我哋香港究竟有冇呢一種心態呢？好啦，咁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啦。上がるポッドキャスト。嗱，首先咧喺日本啦，食物咧其實唔單單只係一種食材嚟㗎，而係一種生命。係一個儀式嚟嘅，大家學過日文都知道啦。每日三餐咧，佢哋都會講一句いただきます，意思咧就係我收到啦，或者我領受到啦。另外咧，食完之後咧，佢哋會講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即係話咧多謝你嘅款待。好啦，感覺上咧就係好似一種禮貌嘅用語啦。好多時翻譯就係話我唔客氣啦，多謝款待咁樣，好似係多謝嗰個提供食物俾你嘅人咁樣樣。但係其實咧，呢個背後咧係一個文化嘅教育嚟㗎，即係話我食咗呢條魚，我食咗呢碗飯，代表咧我係接受咗大自然界犧牲咗個生命俾我。其實咧有少少似咧佛教裡面講咧一種殺生嘅概念，就係話我感謝對方呢個食材將你嘅生命俾咗我，令到我嘅生命得以延續，係一種感恩嘅心態嚟嘅。但係咧，去到日本咧，已經變成咗一個生活化嘅現象嚟㗎啦。再嚟啦，就係日本咧，其實原本咧就係一個信奉神道教嘅社會嚟嘅，有好多人都係相信神道教嘅。咁啊，神道教裡面相信咧就係萬物皆有靈。咁啊，大家可能聽過一句説話叫做百萬神啊。其實咧係完全唔係誇張嘅，真係有800萬個神咁多㗎。咁咧即係話水有水神啦，米有米神啦，甚至咧刀啊、廚房或者係飯台咧都可以有神嘅。所以咧有時咧有啲廚師咧用完啲刀咧，佢哋會翻去神社嗰度還刀，係啦。食材用剩咗咧都唔可以亂咁掉㗎，因為咧咁樣係對神嘅唔尊敬㗎，係啦。再深一層就係話啦，咁乾淨其實唔係淨係為咗衞生無菌或者係唔會生病，而係對一種神啦、對社會啦同埋對人嘅一種尊重嚟嘅。所以咧你食飯之前要洗手啦，唔可以講粗口啦，食飯嘅時候唔可以大聲講嘢啦。
其實咧唔係怕污糟，而係咧怕冇規矩。即係我哋上一次 podcast 都講過啦，就係最怕個社會個平衡會被打破。係啦，都係講緊一個團隊嘅社會嚟嘅。咁去翻壽司店呢件事件啦，就係點解一個安全套會咁震撼呢？咁其實咧佢係正正將一個潔淨同埋污穢兩個最極端嘅嘢擺埋一齊。你諗下壽司喎，喺我哋嘅認知裏面，壽司係代表乜嘢啊？一個專業啦，係咪有秩序啦，同埋咧有一種匠人嘅精神喺度。要成為一個壽司師傅，需要經過好多磨練先可以做到嘅。而 condom 安全套代表係性啦，或者係一種違規啦，或者係一種 taboo 啦，係一種禁忌啦。大家係即係唔會隨便咁樣攞出嚟講嘅。即係話假設你去教堂，你去教堂見到聖水盤裡面擺咗一支奶茶，飲咗一半，咁啲珍珠奶茶全部擺咗喺個聖水盤度。咁其實個感覺就係、其實唔單單只係污糟問題，而且係嗰個神聖感啊，已經俾人打破咗啦。再者啦，其實大家都知道咧，日本嗰個社會嘅自律程度咧係極高嘅，越係守規矩咧，就係咧越驚有人咧唔守規矩。所以咧，一有呢啲咁嘅亂象咧，大家咧就會即刻會檢討啦、責備啦或者羞辱啦，將呢件事無限咁放大嘅。但係有時咧，大家諗下喎，咁極端嘅潔癖文化或者咁極端嘅一個團體文化啦，其實咧日本人都好大壓抑㗎。你諗下，如果呢個壓抑越嚟越大嘅時候，其實咧佢哋就會揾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宣泄。咁佢哋就揾一啲唔正常或者一啲比較地下啲嘅方法去宣泄啦。所以咧，日本人咧你都見到啦，其實佢嘅反社會啊，或者佢嘅地下嗰個文化咧，其實係同現實嗰個社會咧係一種極端嘅反差嚟嘅。所以你會見到咧，近年嚟咧會越嚟越多呢個叫做惡作劇式嘅破壞嘅。例如咧，早幾年啦，有人咧喺度舐嗰啲壽司豉油樽啦，係啦，或者咧玩啲香口膠，食完之後放翻喺條壽司嗰個傳送帶度啦，其實都係一種反社會或者反秩序嘅一種泄氣嘅文化，或者泄氣嘅行為啊，即係已經係連出氣口都冇噶啦，即係變咗係要喺呢啲地方度宣泄咁樣樣咯。好啦，相比之下，我哋香港人又點樣對待食物呢？其實咧，我哋嘅文化其實好實際嘅啫，抵食啦，快啦，靚啦，正啦，味道好啦，已經 OK 啦，係咪？咁啊，儀式感上面我又覺得冇乜嘅，亦都冇話一啲咩感恩嘅程序啦。除非你係信教啦，係啦，譬如信教嘅人食飯前會祈禱啦，係啦，或者你係研究佛學或者你道家，你有啲特定嘅一啲儀式要做啦，係啦。咁啊，大多數人其實都冇乜話所謂嘅儀式感㗎。講真啦，你有冇幾時見到香港人食完餐飯會走去同個廚房講多謝啦？係咪？或者你會同個餐廳講，喂，好好食喎，啊，多謝你咁樣。又或者係你自己有冇同碗飯講就話，哇，我真係好感謝呢碗飯俾咗你嘅生命俾我啊，咁樣樣啦，係咪？係唔會㗎。但係咧，日本人咧由細到大咧訓練咧就係唔準浪費啲飯啦。返學食飯嘅時候又係㗎啦，唔好浪費食物，唔準揀嘢食，要自己清理啲飯碗。咁啊，學校午餐嘅時候咧，唔食就唔俾走嘅，因為咧其實你係食緊一個生命，係啦，你唔可以輕視一個生命嘅。咁啊，香港點咧就係你打包係咪未食都覺得係好似浪費咗嘅，或者最多拎翻公司嘅雪櫃，咁啊隔幾日之後掉咗佢，都唔覺得係浪費一樣嘢。所以可能對於我哋嚟講，就係見到今次呢一種嘅事件啦，香港就話哇，咁都得嘅，咁污糟嘅咁樣，咁啊就未去到大家日本人所見嗰種咁誇張嘅反應啦。上がるポッドキャスト。所以咧，我哋成日都話咧，日本人守規矩，但係有時咧又覺得佢哋咧太過執着喎。但係如果咧你從呢個神道教或者係一個文化嘅儀式感嘅角度嚟睇咧，佢哋對食物嘅尊重其實係一種價值觀嘅體驗嚟嘅。嗱，食物咧其實唔單單止咧係一種物質，係養活我哋生命咁簡單嘅。佢係一種咧人同自然啦，同埋社會啦，同埋自己之間咧一種約束，一種契約嚟嘅。如果呢一種契約，呢種約束被破壞咗，就好似今次呢一個惡作劇又好，或者係人為疏忽都好啦，令人感覺就係好似一種文化嘅冒犯啊！就好似我頭先所舉個例子，就係你去到教會個聖水盤裏邊有一杯珍珠奶茶倒咗落去咁嘅意思啦。咁啊唔單單只污糟咁簡單啦，
所以咧我哋香港人可能未必完全明白啦，但係正正因為係咁啦，我哋冇一個咁強烈嘅儀式感嘅，先會咧對呢種飲食文化嘅深層價值咧係睇得比較表面啲嘅。好啦，今次呢件事你又會點睇呢？你會唔會係因為一個保險套、安全套而唔再去回轉壽司店呢？定係覺得呢一種文化潔癖啦，過分得就係太過分啦！哇，我頂唔順啊咁樣呢。如果係咁嘅話呢，歡迎你留言俾我，或者咧聽你嘅朋友一齊聽下我呢個 podcast，講下你點樣對食物嘅意義係你覺得係一種交易啦，定係一種習慣啦，定係純粹求其塞飽個肚呢？定係好似日本人咁，哇係一個信仰呢咁樣樣。喺呢度呢，最後呢，我向大家推薦一套動漫啦，亦都係我啱啱諗起一套動漫啦，就係《美食的俘虜》嘅。咁啊，裡面呢，就係個男主角呢，亦都要需要獵殺一啲動物啦，去成為自己嘅餐啦，或者成為自己嘅餐單咁樣樣嘅。當佢每一次食嘢、每一次開餐嘅時候呢，佢都會心存感激啦，佢都會講就話向呢個世間上所有嘅食材抱於感謝之心，itadakimasu，咁樣就開食㗎啦。咁呢句説話就正正係我今日想講嘅主題啦。好啦，今集我哋呢度啦，我就係阿加都，多謝你今日收聽阿加都 podcast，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咯，拜拜。